今日整一個好好食嘅甜品，叫做牛奶方磚。主要嘅材料有乜嘢呢？普通嘅純牛奶啦，同埋呢個好香嘅奶油，仲有就係粟米澱粉。咁啊，仲有少少白糖啦。首先呢，剪開呢一盒牛奶，將呢一盒牛奶倒佢落奶鍋，跟住就加啲奶油落去。呢個奶油呢係起咩作用呢？增香，因為呢啲普通嘅牛奶呢就冇乜香味嘅，增加佢嘅香味。咁啊，落多落少呢，你根據自己嘅口味要求，唔好下下都話配方比例。凡係做嘢靠配方比例嗰啲人呢，叻晒有限，要有創意，要靈活，做嘅產品先好食嘅。搵少量嘅水，溶開咗啲粟米澱粉先，將嗰啲牛奶加有奶油嘅呢一餐嘢，加啲白糖落去，煮滾佢先。咁加幾多白糖呢？係要偏多少少嘅吓，要比較甜佢先好食嘅。嗱，好快就煮滾啦，煮滾就調到最細火，然之後呢，攪勻勻呢啲粟米澱粉嘅水，咁就慢慢加落去吓，一邊加落去呢，就一邊攪佢。加多啲落去佢就硬啲，加少啲佢就軟滑啲。咁呢個亦都係冇乜標準吓，所以就要慢慢加，加到你自己覺得啱啦，啱你嗰個要求啦，咁你就停手。所以呢，係要講啲現場嘅判斷能力嘅。嗱，覺得有啲軟嘅話呢，就再添加一啲落去，再煮下佢，再攪勻佢。嗱，煮到咁嘅狀態就啱啱好啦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就即刻搵個盒掃啲油落去，咁就將煮好嘅倒佢落嚟。倒咗出嚟之後呢，喺個台面嗰度出力咁掟平佢，然之後撥平下佢就得噶啦。嗱，倒完出嚟就係咁嘅樣啦。而家攞去用風扇吹涼佢，擺入雪櫃，雪一雪佢就可以切啦。嗱，呢個方磚呢，雪咗個零鐘得噶啦。嗱，吸咗出嚟啦。嗱，切呢就隨意咁切就得噶啦。你切方形又得，條形又得，按照你個人嘅喜好吓，中意切乜嘢形狀都得㗎。嗱，一定要有嗰啲彈下彈下好軟滑嘅擺動嘅狀態。好啦，跟住呢，就裹上一浸椰蓉啊，裹上一浸椰蓉擺盤啦。嗱，咁就擺好啦，好柔軟噶。嗱，試下咯，哇！一切落去就感覺得到啦，香嫩滑嘅感覺啦。正啊，好食啊，非常之好食。呢一個呢，凍食有凍食嘅特色，熱食都可以噶吓。其實呢，佢又係一個甜品，亦都可以當佢係一個小食。哇，正啊，非常之好食啊！大家可以試下喺屋企做，係非常之簡單嘅。大家好，今日我整一個糖水鋪嘅小食，叫做係藥膳鳳爪、藥膳雞腳。主要嘅材料鳳爪啦，同埋靚嘅花雕酒，仲有就係當歸、紅棗、沙姜同埋杞子。如果有條件嘅話呢，就俾少少黨參落去。我俾嚿沙姜俾大家睇下吓，唔係屋企嗰啲炒菜嘅姜喎，係沙姜，聞下佢係好香嘅。首先處理下嗰啲鳳爪先，凍水落鍋煮一煮佢先，即係話出下嗰啲雪氣味。呢個時候就要加少少花雕酒落去啦，咁呢就辟辟佢啲雪氣味。嗱，而家呢就煮滾啦。點解要凍水落？點解要着下佢呢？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就雪氣味啊，腥味，就要將呢啲煮咗出嚟嘛。如果你滾水落，一落去，一收縮，嗰啲雪氣味咪出唔到嚟咯。嗱，而家呢，沖水，將佢洗乾淨，搵個美甲師傅同佢收啲腳甲，剪晒啲腳甲。嗱，剪成咁啊！嗱，而家就開始煮湯底咯喎，着火，放啲水落去，加啲紅棗落去，沙姜就切咗片，擺埋落去。咁呢個係當歸啦，
呢啲就冇擺住喎，呢啲最後先落喎。煮滾佢先。嗱，煮滾咧就要調慢火，等佢慢火咧就煮出啲味道。嗱，而家咧就落啲靚嘅花雕酒落去，呢個係靈魂嚟㗎。你唔落花雕酒啊，個味道差好遠好遠㗎。冚住佢慢火煮出味。嗱，湯底咧就已經慢火煮咗20分鐘，而家就調味啦。放啲鹽啦，個味道要偏重少少，因為啲雞腳要入味啊嘛。咁加少少糖，調味梗要嘅吓。我哋啲順德菜梗要放糖嘅。咁而家個味道比較寡嘅，放少少加落雞粉，提一提先，放少少就得啦。湯底咧就煲夠時間調好味啦。而家就將嗰啲鳳爪帶擺落去，到最後差唔多得嘅時候咧，將啲杞子加落去，因為早落去咧就可能會產生有啲酸味啊。嗱，慢火煮到咁嘅狀態就搞掂啦喎。你需要中意食腍啲咧，你就焗一焗佢就搞掂噶啦。再煮嘅話咧就怕佢爛晒。湯食得好靚噶，非常之香，因為佢有當歸，得就上碟啦，開餐啦。睇睇嗰個效果先，好香嘅湯啊，湯色都唔錯嘅。呢一個小食咧係食嗰個鳳爪啦，同埋飲嗰個湯嘅。嗱，呢個藥膳鳳爪咧喺我哋廣東飲早茶嘅酒店酒樓好多都有嘅，相信好多人都見過食過嘅。等我試下個湯底先吓，聞落咧就非常之香。哇，果然佢係有當歸啦、紅棗啦同埋杞子，所以個湯底係非常之養生。咁嗰個雞腳鳳爪咧，嗰個膠質好重，即係嗰個骨膠原啊，所以咧就係比較養生、比較好食嘅一個小食嚟噶。湯底試完啦，而家試嗰隻爪，睇下入唔入味，啱好，唔需要太鹹噶，即係飲落啲湯咧啱好。雞腳咧，即係嗰個鳳爪啊，食落去有吸收咗嗰啲藥材嘅香味，咁所以就叫做係藥膳鳳爪。如果你想佢入味啲咧，湯底要加重少少鹽，同埋煮好咗之後要浸一下佢，通過浸嘅時間令到入味，非常之好食噶。大家可以試下喺屋企做，係非常之簡單嘅。我全程大約係用咗半個鐘左右。之前咧有好多網友叫我做一個杏仁糊，好耐噶啦已經。我今日終於得閒啦，好簡單杏仁糊吓，就係杏仁同埋米。咁今日咧我就整少啲啦，因為我日日食糖水食唔到幾多。嗱，買杏仁咧就買我呢隻。嗱，我食一粒佢係好香嘅。如果你哋唔知道買乜嘢杏仁得嘅話，你就食一粒先買。咁你唔香，做出嚟都唔香噶嘛，係嘛？所以咧最好嘅辦法就係，如果你冇呢種杏仁，你就食一粒好食你先買。咁就將呢兩樣嘢洗下佢就得噶啦。得閒嘅話提前浸下水就 OK 嘅吓。咁咧米亦都係啦，洗下佢或者係浸下個水。咁我今日咧就係時間倉促啊，我就洗咗佢就即時做啦。又開始介紹下我個老友啊，好叻啊！呢個小六跟咗我8年啦。咁咧就將啲材料加落去，加埋啲米，然之後加啲水落去，然就開打咯。嗱，打到夠滑啦，打到夠滑咧，就倒佢落去奶鍋嗰度，跟住落糖去煮就得啦。絲滑啊，係咪好絲滑啊？哇，香噴噴啦！嗱，咁就開始煮咯吓，煮滾佢，肯定又有好多人問，落幾多料啊，落幾多水啊？唔需要落幾多水噶，你睇住，你中意結啲，你就落少啲水；中意稀啲，你就落多啲水。一邊煮就可以一邊加水噶嘛，煮到佢得㗎就落糖就搞掂啦嘛。哇，好香啊！落糖啦吓，煮滾落夠水就落糖，中意幾甜你就落幾甜。好啦，煮好啦，煮好就裝碗，好香滑嘅杏仁糊啊！
絲滑啊！我又加一個好鬼好食嘅花生落去，有冇人知道我整一個乜嘢嘅圖案出嚟啊？呢個係乜嘢圖案啊？好啦，揭曉啦！粵 X 就係代表我哋嘅順德啦，以前嘅順德車牌啊，粵交叉。又到帶大家睇下最後成品乜嘢狀態，有幾香滑咯，順滑流動，順滑流動，要有幾長，拉得有幾長，絲滑啊！哇，我試下先吓，哇，又香又滑。以前細路仔嗰種味道啊，全部出晒嚟啦，正啊！嗱，好容易就可以煲一個好鬼好食嘅番薯糖水啦。想唔想知道點煮啊？嗱，唔好走開啊！首先就要買呢個好鬼粉又甜嘅番薯。咁今日咧就特別炮製呢個番薯糖水，我就加有1包嘅粟米。嗱，一邊切咧，旁邊啊擺定一盆水喺度。切咗之後咧，要即刻浸住佢，然之後咧攞去沖洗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可能1-2分鐘佢就全部氧化變黑，佢就唔靚噶啦，煮出嚟黑麻麻就唔好睇噶啦。嗱，咁沖洗乾淨，嗱，粟米就搣好啦，番薯就洗乾淨啦。煮就好簡單啦，加水落去，加番薯落去。跟住加一嚿拍薑，煮下佢先。嗱，而家已經煮咗幾分鐘啦，咁就加埋啲粟米粒落去。嗱，番薯咧煮到一半嘅時間咧，就可以加紅糖落去啦。嗱，記得啊，加紅糖係特別好食噶，加紅糖係好食過加白糖嘅。嗱，煮呢個番薯糖水咧，一定要冚住蓋，慢慢火咁煮佢，煮夠時間。嗱，咁樣煮夠時間咧，佢就透心，好粉好香，比白眼綠仲要粉。嗱，睇下煮成點喎，係咪好粉糯咯？睇下睇唔睇到？係咁嘅狀態噶嘛，所以一定要冚蓋，細火嚟到煮佢。嗱，好快脆。呢個粟米番薯糖咧就煮好啦，大家留意下啲湯色喎，非常之美麗喎湯色。嗱，幾靚嘅湯色，啲番薯真係冇得頂，真係好似板栗咁粉啊！哇，太粉啦，粉到不得了。嗱，其實咧想整好食嘅番薯糖水咧，你話簡單又得，容易又得，爛又得。但係咧，你買到靚嘅番薯，適合嘅番薯，隨便煮，合埋眼咁煮都非常之好食。如果買到嗰啲滲下嘅番薯咧，你叫師傅嚟煮都煮唔掂，一樣係唔好食啊！所以呢隻番薯係 very good， 非常之好食啊！嗱，飲咖啡咧，通常都係習慣用杯嚟到飲嘅。咁有冇人試過用碗同埋用匙羹嚟到飲咖啡咧？咁今日咧，我就整一個又香又滑嘅杏仁咖啡。咁今日主要嘅材料係好香嘅杏仁同埋咖啡。咁咧，杏仁咧，我已經係提前浸咗一下水噶啦。咁又係要揾小六幫下手先得。將浸好水嘅杏仁加落去個破壁機嗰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係加幾粒米落去吓。加幾粒米落去，好少量嘅米，咁就開機打咗個汁先。嗱，呢個小六咧動力係好強勁嘅，所以好快就打好噶啦。咁就倒佢出嚟，隔一隔佢吓，將個杏汁隔咗佢出嚟。嗱，杏汁咧就搞掂啦。而家咧就加佢落去奶鍋嗰度。咁啊，開個
小火嚟到煮佢，唔能夠大火啊，好容易燶㗎，因為加咗幾粒米落去。咁啊，加啲糖啦，糖係要好淡好淡嘅甜。如果係太甜係唔適合嘅嚇。嗱，咁慢慢火咁樣推佢，煮滾佢咧，起泡嘅就熟㗎啦。好絲滑啊！而家調少少咖啡，啲滾水。嗱，開始裝碗啦，好靚嘅杏汁，再淋上香濃嘅咖啡，搞掂啦！嗱，睇下咩狀態咯喎，近啲鏡頭咯喎，試下，睇下有冇驚喜啊！哇，又香又滑又甜，佢嗰種味道啊，有杏仁嘅香味啦。咖啡唔使講啦嚇，咖啡嘅香味，全世界嘅人都識得品嚐嚇。咁加入呢一個杏仁汁，係變咗一個中式，即係我哋嗰啲老港嘅糖水鋪嗰種產品啦。嗱，我今日整呢個杏汁咧，係原味嘅杏汁，要嚟搭咖啡咧，味道係好特別嘅，唔係人人都中意嘅。如果想佢柔和啲、純啲，呢個杏汁喺煮嘅時候就要加啲牛奶落去，咁就人人都喜歡啦。